今日 call 咗兩架車嚟東涌社區工作站起步，行去西涌。東涌紅樹林濕地公園。要玩啲激啲啊！呢度好多芒草啊，好靚啊，好密啊！哇！呢條木棧道難度啊，真係要小心啊，即係好容易拗柴呢啲。好啦，離開呢個濕地公園，轉入去呢度萬里碧道。東涌村。嗱，呢度上山要掃碼啊！依家掃完碼就上到嚟呢度啦。好痕啊！沿住呢條車路，新棚徑19段。大帽仲辛苦啊！大帽一開始就要爬啦。呢條路都行到滑晒。好辛苦啊！見面禮嚟嘅啫，見面禮嚟嘅啫。見面禮咋？前菜咋依家？前菜咋係嘛？唉，仲有啲難未到主菜啊！要橫過第一個。西涌仲有4.67公里。呢度有一個打卡位，哇！呢個打卡位好靚，穿越下一個山海。度又有牌，西涌4.38K。
暫時呢條路都好行下。好啦，依家開始向下啦。哇！呢條好大條嘅鐵鏈啊！慢慢落啊！呢度啊，小心啊！呢度真係好斜啊，要非常小心啊！啊！呢度都唔係有好啲級數你踩嘅。哇！呢條鐵鏈，哇！呢條鐵鏈幾斤重啊？點樣拎啊？拎都拎唔起啊！哇！呢個位又非常之斜啊！慢慢啊，小心啲呢度。哇！呢段路仲斜，啊落埋呢度最斜嘅位就落到個石灘啦。哇！呢度都有90度啊！哇！頭先就喺呢個位90度角扶住啲鐵鏈爬落嚟。啊！呢度都非常之危險啊！如果落雨啊，真係呢度唔掂。哎呀，做咩？個手機唔要啊？唔係，袋住啊！啲架撐。俾支棍嚟啦，揸住。壁虎功。接住。冚啊，頭講。拋啊！落啊！手係啊。係嘅。哎。Thank you，唔該晒。今日唔係假期都好多人啊！哦，喺呢堆大石嗰度擒咗過嚟，呢度非常之難擒啊！哇，啲石頭又高又大。呢度有一個休息站，可以喺呢度唞下食下嘢嘅。啊，回望翻頭先喺嗰邊滾咗過嚟，哇！呢度都幾難滾啊！哇！呢啲石好靚啊！又要滾過對面嗰個休息站，前面又有一個加水站。哇！呢度都幾多加水站啊，唔驚冇水啊！呢嚿石都好靚。呢度又有一個俾人休息嘅地方，啊，有水賣。離開呢個沙灘，繼續滾邊。
概呢度啊，爬上去啊，哇！嚟到呢個位有成80度都有啊！哇！一級級有鐵鏈，慢慢上啦唯有。哇！呢度真係非常之危險啊，小心！好啦，呢度長老喺度擒上去，哇！呢度非常之直啊，90度，哇！長老真係好嘢。啊，好靚啊！呢個海岸線，呢度有一個打卡位。好啦，離開呢個位，又要落去下低個石灘。下邊有一個石灘，可以喺度唞下。啱啱又係喺呢條鐵鏈嗰度，都成60-70度呢度，沿住呢條鐵鏈度落嚟，落翻嚟呢個石灘。前面又有一個休息站。好啦，離開呢個穿越東西涌呢個打卡位，行去前邊嗰度又有一個壁要爬上去。頭先就喺下低嗰度，沿住側邊呢度爬咗上嚟。上咗嚟，哇！呢度又成70-80度，呢度又要爬上去啦。手套拿给他们。抓走。没有。頭先就喺呢度爬上嚟，呢度非常之直。又要上。好啦，長老同阿光哥已經上咗去啦，我都繼續上啦。哎呀，呢度要收埋部機啊！同你影一張。好，嚟。3個。OK。今日條海岸線真係非常之靚。哇！但係攀爬呢啲咁嘅斜坡又滑，哇！真係幾辛苦啊咁啊！好啦，上埋呢段會好啲啊！呢度有一個位置圖。左手邊就係東涌，我哋嘅起步點，
右手邊就去鬼仔角0.2K。上到嚟呢條橫山徑啊，希望好行啲啦。哇！依家望落下低，好靚啊！又由呢度落去個石灘。哇！嚟到呢度又係非常之危險啊！真係。係呢件啫，你影完之後收機咪掹住嚟咩啊？哇！真係一步一驚心。啊！呢個位真係非常之斜。勁啊！勁啊！華哥，華哥勁啊！影緊你㗎，一路錄影緊㗎。你淨係同我哋影，你都冇啲戰績喺度俾人睇。係啊，由鬼仔角又係沿住呢啲鐵鏈嘅繩啊，落咗嚟呢度。呢度又有一個石灘。企穩啊！犀利啊！好啦，翻過嚟啦，小心啲啊！嚟到呢個休息站，休息下先啦。啊，嚟到呢度有人表演唱歌啊！我不知道这是你的借口，还是我把爱想得太天真。我不了解天长地久，要用这么多的情感来等。是你让我的心痛一天比一天深。无奈人在梦里，人在夜里，人在我的岁月里丢进我的手，熄灭未来点亮的灯光。哇，好靚啊！你哋。让爱走，让爱拥有自己的自由。喺呢度小休咗一陣，繼續啊，又要爬。
西涌仲有2.75公里。個位又有好斜，哇！爬咗落去之後咧，又行過對面，又要上山。哇！呢度又非常之陡峭，哦，慢慢啊，小心啲。山洞咖啡。呢度有個山洞，入邊有咖啡飲㗎。又滾過呢個灘啊！嚟到呢度又要上山啦。我喺呢個地方休息咗一陣，又繼續落去裙邊啊！又喺呢個位扶住啲鐵鏈咧，落咗嚟呢度啊！又要捆邊過去，喺前面嘅山仔嗰度爬落嚟，呢度捆呢邊一段。哇！呢段雖然係好短，非常之難行，啲石頭又大嚿又高。好啦，呢度游繩上去。好啦，喺呢個休息站休息咗一陣，繼續滾過去。啊！呢度要擒過去。好啦，過埋呢段。啊，前面就係天文台斬到落嚟嗰個坳位啊！哦，喺嗰邊捆咗過嚟呢度啦。嗱，呢度有個碼頭，如果唔行嘅咧，就可以坐船翻去西涌，50蚊。好啦，上去上邊就落翻去西涌啦。離開呢個打卡位，喺呢個打卡位上到嚟呢度，呢度有條棧道，就係上去天文台。我哋今日唔上去啦，落翻去西涌。呢度有一個驛站，呢度有船坐翻出去西涌沙灘，50蚊。
哇！依家5點幾啦，日頭就快落啦，仲有20分鐘到就出到去西涌。哇！5點幾鐘啊，都有人喺度釣魚啊，犀利！好啦，前面有一個打卡位就到啦，過埋呢個打卡位就到西涌沙灘啦。前面就係西涌沙灘，呢啲船就係喺嗰度，啲人唔行啊，坐翻船翻嚟呢度，就每位50蚊。西涌沙灘啊，出翻去停車場，上車翻出去蓮塘啦。哇！今日呢段東西涌呢段路雖然短短7公里，但係我哋行咗6個半鐘頭先至出到嚟西涌。